金沙中國同澳門羽毛球總會攜手合辦嘅金沙中國澳門羽毛球公開賽，賽事將會喺本年7月29號至到8月3號喺澳門東亞運動會體育館舉辦。金沙中國澳門羽毛球公開賽屬匯豐世界羽聯世界巡迴賽超級300賽級別嘅年度賽事。今年賽事將會進行5個項目：男子單打、女子單打、男子雙打、女子雙打以及混合雙打，總獎金調升到37萬美元，共吸引嚟自29個國家同地區嘅442名運動員報名參賽，其中確定有資格來澳出戰嘅運動員共有269人。本澳亦都將會派出6名運動員出戰，分別參加男、女子單、雙打同埋混合雙打5項賽事。咁又經過1年嘅訓練啦，吸收咗上年嘅麥卡倫比賽嘅經驗啦，咁亦都今年希望可以喺本地可以發揮到我哋今年訓練嘅水平，哪怕面對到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強國，我哋都可以打出我哋嘅水平。都係希望全力以赴啦，但係我今次淨係打女雙，都會同隊友配合多啲，增加默契，爭取攞多啲分數，係全力以赴，爭取表現出最好嘅自己，發揮出最好嘅水平。我哋而家咧就有啲隊員都已經係喺外面喺度集訓緊㗎啦，係咁你話目標嘅話，我希望係全職運動員裴漢峰啦，同埋我哋嘅混雙梁日聰、吳詠慈啦，都要喺正賽嗰度突破一輪啦。因為亞洲嘅呢個比賽雖然國際性，但係亞洲嘅球員比較多，咁亞洲嘅水平都比較高，所以我希望佢哋會將自己嘅水平打出嚟，跟住喺正賽贏一輪。決賽同埋準決賽將會喺國際羽毛球聯會嘅 YouTube 頻道 BWF-TV 同步直播。同時賽事將會為本地居民提供早鳥門票優惠。